受傷後第二日早餐，我樓下住咗個黐線佬，佢間屋係勁臭嘅咩？然後又好中意執埋啲垃圾，同埋開住隻門喺度散播氣味。今日咧食腸仔包，今日咧就冇琴日咁痛嘅，琴日第一日啊嘛，應該又冇乜事嘅。今日做晒呢個位啦，批灰。雖然受傷，不過質素都有保證啊。好似有少少滲血添，不過冇事痛。今日食鴨、豆角菜、回鍋肉兩飯。好，今日就做咯，咁多日。呢把就係片開我手嗰把戒刀喎，攞返地盤用啦。所以咧，我係好憎返呢啲偏僻地方嘅，一係追車，一係又等差唔多半個鐘，咁我肯定唔等啦。我係第一次睇下個傷口係咩環境，準備埋消毒換紗布嗰啲嘢。真係第一次見到佢咁嘅樣，好似冇爆到啊！咁啊可以，咁啊好。